早晨啊！我羅賓嚟到怡保嘅第二日朝早，咁我嚟到呢個區咧就叫做新雞場，即係其實咧就呢邊係叫新雞場啦。咁行過啲係舊雞場，咁好多呢啲咁嘅建築物嘅。咁啊多嘢食啦，市中心啦，同埋多啲嘢睇下啦。咁啊呢啲建築物我好中意。呢度怡保呢個地方咧，就今朝聽過 Auntie， 咁佢話俾我聽咧，佢話呢度最出名咧係好多洞，咩觀音洞啊，咩動物洞啊。咁我 Auntie 講俾我聽咧，佢話呢度啲人你成日識講廣東話就得㗎啦，真係嘅喎。就算你見到馬拉人咧，馬拉人都識講廣東話喎，喺怡保呢度。咁頭先嗰邊咧就係舊雞場。新雞場同舊雞場嘅分別咧，就係呢條橋咯。咁一邊係新，一邊係舊啦。咁啊，新不如舊啦，舊啊多嘢睇啲啦，同埋啲嘢食多啲咯。咁喺呢邊舊雞場就有啲鋪頭啦，但係咧我打 Google Search 咧，打唐人街咧，佢就冇指定係邊條叫唐人街，呢個周邊都係唐人街。咁啦，舊雞場呢邊啦。呢度係成個怡保咧都係霹靂州嚇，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時咧寫霹靂州啊乜乜嘅。嗱，呢個咧就叫做霹靂觀音洞。咁啊呢度觀音洞嘅入口啦，咁啊有好多個廟啦。觀音洞入邊咧就有好多嗰啲細細個嗰啲觀音，好多嘅。咁啊，嗰啲就係啲善信咧捐錢之後咧，咁佢哋就記名啦。咁喺每個觀音側邊度話邊個捐款啊，捐幾多啊咁。大家好啊！我羅賓嚟到怡保嘅觀音洞，咁我依家咧就行入去觀音洞，帶大家去睇下觀音洞係點樣樣。觀音洞咧就入邊洞咧，佢就冇開放嘅，黑掹掹，所以咧佢就冇俾遊客入邊睇嗰啲咁樣嘅。咁啊，只不過係呢個洞呢個位置嘅啫。三寶佛洞。行翻落嚟呢度咧就係三寶洞啦，三寶洞就其中一個洞啦。呢度行入去咧就係龜池，咁啲人咧就買啲麵包糠啊咁入去餵佢啦，咁。出邊幾熱都好啦，咁喺呢個洞裏邊咧，通常啲洞都係比較陰陰涼涼嘅。呢個洞咧就叫做南天洞，咁就南天洞咧係南天門啊咁樣。
裏邊都係唔開放嘅，呢度都係面頭呢個銅嘅面頭呢個位置嘅。靈仙岩呢度咧就係一個有錢佬起嘅滿天神佛，連泰國和佛都有啊！所以你見到我哋細個嗰陣時講嗰啲滿天神佛咧，呢度好多都有。終於嚟到舊雞場呢邊一間好出名嘅叫做老王芽菜雞，佢係河粉嘅。嗱，因為有老王出名啦，所以呢度好多咩芽菜雞嘅。咁啊，老王應該佢話最好食嘅，咪入去啦。一杯菊花茶啦，凍嘅，咁啊有芽菜啦，又出名嘅芽菜河粉呢個雞啦，咁樣一套餐。嗰啲河粉食落去咧就同我哋香港唔同嘅，我哋香港嗰啲比較爽口啲嘅，佢呢度咧腍腍嘅。咁啊成碟芽菜就佢啲芽菜大短短肥肥嘅，咁都可以嘅。附近咧有啲手信啦，好多間手信鋪咧，咁就其中一個咧就係叫做麵包雞。其實顧名思義，出邊一個大嘅圓包啦，入邊一隻雞喎。影相就係咁啦，不過未食過。成個怡保咧就最靚就係呢個酒樓啦，呢個叫做富山酒樓。咁我聽日咧我會嚟試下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原來淨係做早茶，冇晚市嘅，2點鐘就收工㗎啦。終於嚟到怡保三拉巷啦！咁呢條巷嘅特色咧就好多壁畫嘅。咁啊入到去慢慢睇啦嚇。咁佢嘅特色就係啲好舊嘅壁畫啦。而家咧就喺度裝修緊啦，你睇見個地面都爛啦，咁佢依家想話執翻個地面啦。咁其實啲畫都唔係好多啫。呢個麵包雞啦，全部都係賣麵包雞，即係好大個圓碌碌嘅包，咁啊放啲林香羊，香港都好似聽過呢個名。
呢間係舊鋪嚟嘅，咁佢喺隔離咧起咗間大啲嘅，咁咪變咗就有新舊鋪咯。魚人生好出名㗎。有啲人拆咗重建啦，因為我睇啲樓都好舊好舊。睇完個三拉巷咧，二拉要呷醋啊！咁啊，過埋嚟睇下二拉巷。冇乜嘢特別嘅，主要係嗰啲遊客嗰啲賣俾遊客嗰啲紀念品啊，嗰啲咁嘅嘢，呢啲冇咩特別嘢。